大家好啊，張木頭房地產經紀小林啊，今日介紹俾大家呢套都係華富廣場㗎嚇，你有熟悉嘅朋友咧都知道我哋係張木頭呢邊嘅中心區位置，隔離就係名都商場，即係賣菜啊、天和啊都喺旁邊，非常舒服。呢個單位喺71門口隔離嘅啫，睇我哋呢個直接拎包入住嗰個狀態，清水房造成嘅。水管電線全部換晒，因為樓齡都係2000年啦，而家都27年啦，所以都係全部更換過晒㗎啦。你放心啊，因為呢啲咁嘅裝修效果咧都係非常之靚仔啊。OK， 我咁講係靚仔嘅。唯一個缺點就係對呢邊啲人嚟講，呢個飯台咧就比較細少少啦，4人台，但係呢個台面比較細少少，個闊都係60度嘅啫，60公分啊，比較細。但係我哋廚房空間睇得出3件套。全部更換晒㗎啦！呢邊做埋一個儲物空間，啊比較新穎啲，啊雙開門嘅大冰箱。你而家呢個沙發咧係3人沙發嚟㗎啦，啊 OK 嘅。呢邊窗台採光效果同埋風風效果咧都係一流。主要呢邊冇做吊頂嚇，做咗雙微線，有燈帶，所以感官 OK 啊！呢個酒櫃全部整備齊全。而家係目前嚟講喺華富廣場。整體係最靚仔呢一套㗎啦，睇翻我哋工位啊！而家呢度咧做咗地台係乾濕分離嘅地台，但係冇做推拉門啊，到時候可以間翻個窗簾都 OK。而家咁大嘅梳妝台，唔係即係洗手盤啊，呢啲 OK 啊！呢個整體嘅做工效果靚仔㗎。睇翻呢邊客房啊，因為其他單位我哋見嘅裝修咧都唔會話整個咁大嘅衣櫃喺度啊。因為個間房就唔係好大，而家呢個米半床有飄窗，成邊嘅一個儲物空間咧，再睇翻呢邊可以放埋我哋床頭櫃喺呢度㗎嚇，所以整體空間係 OK 嘅。而家空調配備晒㗎啦，都係新㗎啦，全部新嘅。睇翻我哋呢間客房原裝咧就冇呢個櫃嘅，全部都係業主自己去打造出嚟。而家1米半床，有充電插口。呢個單位可以靚仔啊！而家呢邊咧做咗衣櫃咧，就喺呢邊攞衫。最緊要我哋呢啲對外嘅窗咧，全部都換咗雙層隔音玻璃㗎啦。啊，睇翻呢啲咁嘅靚仔效果，雙層隔音玻璃，新淨。啊，我個人就比較中意呢個啦。OK 啊，呢個單位主人房就係帶一個套間。而家做咗入牆式嘅書台。啊！呢邊主人房嘅衣櫃就細咗少少，得兩邊雙開嘅一個位置嘅啫，帶飄窗啊！主人房帶套間都係冇做乾濕分離。呢個單位做吊頂，不過呢個色咧就比較襟睇少少，但係比較奇怪就係呢個洗手盆喺呢個位，但係呢個係窗嚟嘅，玻璃面就喺呢度啦，呢個就比較古怪。而家呢度 total 搞掂咧，開價係62啊，62個可以上車，呢個係今日先放盤嘅啫。電梯中層，算高層20幾樓呢個高層嚟㗎啦，啊有興趣帶你睇睇現樓啊！